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芬芬姨同大家見面。我哋今日咧想分享呢一款手繩嘅花花。好啦，嗱，大家我哋一齊開始呢個手繩咧，織咧嘅步驟咧係多少少嘅。咁我哋一齊1、2、3，一齊開始 ，Let's go！我哋咧今日咧就織黃紫藍色啊！我哋又係落上根先啦，落翻個編織器。首先咧，我哋要落咗個底個 layout 先嘅。嗱，我哋用黃色啦，咁樣嘅 V 型啦。我哋咧做一個好似六角形咁樣，嗱，我哋再做，首先咁樣啦，好冇？3、4、5、6，即係好似個鑽石形嗰個咁咧，只不過呢度拉咁樣。我嚟過下，1、2、3，埋邊4、5、6咁樣。我哋咧落橡筋嘅時候咧，就盡量咧落低少少，因為咧落嘅橡筋咧一陣編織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啲。嗱，就係咁樣。首先織咗6個呢啲六角形、六角柱、六角位先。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哋跟住咧就要落呢個黃色嘅 layout 咧，即係等於係呢個邊嘅色嚟嘅呢個。因為我用咗同樣嘅色咧，所以大家咧就冇咁易睇到。咁我錄呢個片嘅時候咧，點解用黃色咧？就希望大家可以個對比大啲，睇得清楚啲。好啦，我哋要落呢啲係花花咯喎，我哋落紫色先啦，就係1點鐘方向，順時針落6條橡筋，3、4、5、6，6條，因為盡量擺低啲，等佢一層一層，就唔好將啲橡筋咧重疊。咁編織嘅時候咧就會易啲嘅。好啦，我哋倒落藍色啦，又係1點鐘方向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嗱，因為中間呢個位咧，睇唔睇到？中間呢個位咧都幾多橡筋㗎，都有6條橡筋咁樣㗎，所以咧就要盡量咧擺低少少，一層一層咁樣，就唔好重疊，咁咧就易於編織嘅。咁就落晒啦。嗱，大家睇下，記住啦，你落橡筋咧，盡量咧就擺低少少，嗱，好似呢度咁樣啦，就盡量咧分翻佢咁樣，咁編織嘅時候咧就會易於處理啲嘅。大家明唔明白？就咁啦。好啦，我哋跟住咧就落翻個 cap band 套翻住佢。呢個尾呢個啦，我哋用翻黃色啦，又係將佢另一個八字，即係打個八字咁樣套翻住佢。咁而每一個呢個花咧，中間咧都要落翻個 cap band 套翻住佢。我哋俾大家易睇到咧，我哋就全部用晒黃色咁樣。每一呢個嘅中心落翻個 cap band，而每一個都係咁樣做嘅。嗱，我哋咧就咁樣落晒啦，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編織。咁一樣啦，調翻轉個編織器，首先就係
我哋咧首先要編織晒中間呢個花花先嘅，而最底呢個咧黃色呢啲咧就係最後先編織嘅。咁呢個 layout 就做好晒之後咧，就開始編織，就由呢個嗱又係一樣啦，挑起呢個 cap band， 攞呢個藍色套翻去原位，然後就中間逆時針方向咁樣去織翻去嘅，挑起個 cap band 啦，套翻4點鐘呢個位，逆時針方向下，然後到1點，咁樣挑起，逐個做翻佢。藍色，清唔清楚？咁樣，咁咧就做好一個噶啦。所以我哋咧特登揾啲顏色咧就對比大啲咧，希望咧大家咧就睇得易啲嘅。好啦，到第二個啦，我哋做多個下，到紫色呢個擺翻喺中間，跟住就呢喺4點鐘方向逆時針方向做晒佢先。挑起黃色啦，其實呢個黃色 cap band 咧，你哋大家做咧可以用翻同色㗎，譬如用翻紫色咁都一樣可以㗎。咁樣，只要咧慢慢逐個同埋落橡筋嘅時候咧，盡量唔好將佢哋重疊搭埋一齊咧，咁咧就會易啲編織。咁樣嗱，咁樣就係咁樣啦。挑埋呢一個，咁就形成第二朵花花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，我哋另外呢4朵咧，都係同一個方法咁樣去編織嘅。我哋大家一齊編織好冇？我哋繼續咧，嗱，編織埋最後呢朵，記住咧，中間嘅 cap band 咧一定要挑起，咁樣，一定咧中間呢個位咧一定要挑起佢嘅喎嚇。做翻咁樣每個水滴位咁嘅，只要挑起到第一條咧，咁應該咧都好容易揾翻其他橡筋咁嘅啦。我哋呢個咧就已經編織好晒啦，就每一個咧做咗對好似花花呢度中間呢個 cap band 位咧就會闊咗嗱，就已經中間係應該冇晒橡筋㗎，睇唔睇到？就咁樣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做翻底黃色呢個，再編織埋黃色呢個咧，我哋就完成㗎啦。我哋由呢度開始啦，又係挑起一個 cap band，嗱，呢度係第一條，拎翻上嚟，套翻落去。嗱，呢度我哋咧咁樣好清楚咧，所以落橡筋咧就盡量一層層分翻開去咧，咁大家咧就易揾嘅。就攞翻黃色，套翻落呢度。我哋正話咧落就係咁樣逆時針落㗎嘛。我哋一樣咧，亦都係由中間咁樣一量每一條橡筋攞翻原位。好啦，然後到翻中間。揾翻去右手邊呢邊，最底嗰個黃色，仲有最後一個，咁咧就挑好一個花啦，咁就完成晒一個。我哋再嚟多次，到嚟嗱，挑起晒佢，揾翻呢一邊嘅黃色。我哋可以咁鬆一鬆個橡筋，跟住又係黃色，要擺翻過去。呢個黃色最底呢條黃色，
中間，要放喺右邊到呢邊，最後呢條，咁就完成第二個花花啦。咁樣，咁跟住完成埋呢4個花花嘅，我哋一齊嚟啊！我哋完成埋最後呢2條橡筋呢就可以噶啦。咁樣，嗱，大家睇下，大家呢最後呢就要自己 check 下，睇下有冇漏到所有橡筋咯喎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到呢度最尾呢度啦，我哋用翻條黃色啦，又係一樣穿過所有嘅橡筋，拉出嚟。套住佢，咁樣啊！一定要睇清楚係咪穿晒所有橡筋喎？呢度嚇，喺呢度呢個開頭呢個 cap band 位嗰度咧，我哋可以咧即刻咁樣落翻個絲扣先㗎。咁樣落翻個扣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除我哋嘅橡筋出嚟。然後整理一下佢，就完成條手鏈呢，就差唔多完成咗，就仲爭加長呢個步驟啫。呢度呢，可以大家整理下佢啦。嗱，我哋就加又係6條，1、2、3、4，度下先，好啦，5，好啦，我哋然後將呢條套住嘅呢條套翻落去，咁就6條啦，一樣咁樣編織晒佢。跟住呢，將呢個尾拉長，咁就可以放我哋呢個橡筋。再攞翻呢個絲扣，套翻住佢，咁就完成啦，搞掂。嗱，就咁樣，大家鍾唔鍾意呢？呢個就係花花型嘅手鏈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